好啦，今晚咧就會插咗個 radiator 啦，因為我哋會做翻靚仔先掛翻個 radiator 嘅。咁最主要今日做咗係咩咧？就係個牆紙起咗火啦。咁如果掛翻晒啲燈啦，咁個牆紙嗰個難度咧就係追花，唔係對花，對花就左右對，追花就係話所有音角、明角、音角係全部追通晒嘅。呢個係一路做一路計數嚇。咁僅有一個位冇得追係邊個位咧？就喺個門頂度後邊，就唔係好覺嘅。咁即使喺呢度嘅音角同埋呢度嘅音角都係追晒花嘅。呢個就係喺呢個牆紙嗰個做嘅時候咧，就一路好小心對花啦。因為黐牆紙唔難嘅，但係對花對得好咧，就係比較傷神啲啦。咁跟住咧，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嗰個燈光效果同個牆紙之間嘅關係啦。譬如我而家做翻黃色嘅，咁有光暗啦。好啦，個客人咧佢喜歡紫色嘅，佢就會揀一個紫色嘅或者粉紅色嘅，咁令到嗰個牆紙嗰個反光度咧，亦都係唔同咗個顏色啦。即係話，譬如我而家綠色，咁個牆紙同呢個就會有一個綠色嘅氛圍喺個廁所度啦。咁亦都可以較唔同嘅光暗啦。現場睇下淡橙，唔知點解熒光幕就係有啲桃紅色，呢個係橙得係幾靚嘅。因為我而家呢個咧係 RGB 加埋黃白光咁去調嘅，再加埋光暗。綠色嘅牆紙，大紅嘅牆紙，偏咗紫嘅牆紙，普通光嘅牆紙，就係呢個就普通燈光黃色嘅。咁我哋將會油翻呢埲牆啦，做翻呢啲啦。咁油完之後，我哋會再釘翻啲線睇呢個牆身嘅。咁個 radiator 會做翻靚少少。咁呢度咧仲做翻個水掣俾佢喺門口洗地嘅，就喺呢個位置下邊嚇。咁呢個後期做啦。咁我聽日禮拜都要翻嚟嘅，因為下個禮拜比較忙其他客人嗰度。咁我聽日咧就執埋呢啲手尾啦，嗱呢啲。咁客人就話啲顏色咧就唔想用顏色，我會噴油噴翻呢啲blast 嘅顏色嘅。咁做翻呢啲先，再冚翻好呢啲同埋佢。咁呢度嘅燈光設計咧，就係好似幅畫咁啦，又係同佢做咗偏綠啊，或者偏紫啊、偏紅啊咁樣。佢自己就係中意咧，就成日唔同顏色嘅。咁一定咗色咧，咁幅畫就會唔同咗嘅。呢個就係我同佢設，其實呢盞燈係我手做嘅，係買唔到嘅，因為通常買到嗰啲燈咧就唔係咁多顏色嘅選擇嘅。喺呢度咧就做咗個定咗啦，譬如綠偏綠嘅，就佢又定咗偏綠喺度停。咁偏綠咧亦都可以較暗啲或者光啲啊，又或者係深綠或者淺淡綠嘅，就喺呢度黃同白之間嗰兩個燈去較嘅。呢個色溫會多好多嘅，呢個偏橙、偏青、偏白。